咯，不值咯。不值。唔係啊，你俾嗰個咩我都話雙嘅 size 雙數咯。咪俾咗咯。冇啊，依嚿都俾咗。咪俾咗咯，佢咪俾埋 size 咯，佢未認啊，佢唔肯認，咁我點算啊？你攞住佢魚。知道佢條嘢，冇咩事出去做嘢先。邊個過嚟啊？出奇咯，踩釘啊嘛！減喂，第一句梗係日落西山你不在。喂，唔好一齊講啦，好驚啊！嚟，咩？你講啊！日落西山你不在。富貴為懷族，啱對咩？咩東山再起時。東山再起你是誰啊？你是誰？起唔到身啊！ Suki 成員減一啊！點算啊？未出發先興奮啊！真係好興奮啊！可以啦，你成段 vlog 淨係得呢個字。可以啦。我真下邊都未有啊！講咩？開場都未有。我哋到泰國啦！我哋到泰國啦！我哋睇咗邊個啊？係咪好似少咗個人啊？冇啊！冇少咗啊！真嘅咩？我哋仲有個女同事喎。有咩 Oh my god！一個 marketing 係啊，同埋一個 marketing 之花啦。係對唔住對唔住。你咪之花咯。好，呢個咁高嘅冇我大。喂，係啦，我哋到咗泰國啦，但係而家嘅氣温係30幾度。跟住而家我哋係揾緊嘢食啦。大家我轉一轉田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唔知乜叉叉街啦。PS11嚟叫做。P 啊，會唔會係？啊 P11啊，唔好意思。我真係上咗泰國過馬路係立亂嚟㗎。我哋要有信念就可以過到馬路㗎啦。係啊，可能係突然之間佢一停喺我哋面前咧，打開車門咧，黐線！有衝嚟先我哋上。翻車就係飛機完啦，哇！係完啦，完。我哋立亂過馬路㗎。做咩啊你？太皇巡視你冇出場啊？我都覺得好似啊！我而家個樣已經變到要紮起個頭髮，真係好熱啊！啊！我哋而家係趁住未開 start meeting 就落嚟食咗嘢先，因為我哋有內地嘅同事未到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食咗嘢先再去。我想去遠啲地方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咪開完會再去食咯。喂，tattoo！快啲啦，聞啦！呢度係你嘅第2集。冇錯，你講過㗎，每去一個地方，請你發表下你每去一個地方都要。好塵啊！呢間雲吞鋪。哇！我哋喺商圈嘅住啊，See？嗰條河啊！嗰條河啊！嗰條河啊！你睇人哋嘅專業先得你。是但啦。嗰條河。我唔知叫咩名啊。咩河嚟㗎？咩河咯？Harry 係咩河啊？恒河啊！點樣？第一站係恒河。第一站。第一站。我哋嚟到第一站。聖誕小鎮啊！睇下。又而家係第2日，咁跟住6點幾起身，8點幾食完早餐，咁而家喺房入面改緊頭俾同事啦，因為聽日就會正式會議，咁我就今日就12點幾就開始做嘢啦，因為12點幾就開始影相，咁而家係咯，差唔多，因為琴日好夜先瞓，其實差唔多成
2點幾先瞓，因為都搞到好夜，因為落咗機之後，所以而家個樣係好唔精神，好攰，係咯。咁俾大家睇下我嘅工作崗位啊！而家仲做緊個 P6，咁佢哋就喺度彩排緊啦，然後我就喺度努力做 P6，見唔見到 ？Star Room 得返我一個人，得返我一個人，等陣先。仲撈緊，有同事佢已經出咗去啦，因為今日就 check in 冇嘢好影啊！救命啊！撈好慢啊！開快啲啊！而家係6:20，我仲改緊個 PPT，Keynote 我用 Keynote 做。因為咧個 LED 螢幕變咗啊，唔係16:9，仲做緊啊，撈勁耐啊！屌！做完啦，太肚餓啦，所以七仔就買咗個飛碟嚟食，但我發現佢食入面唔係好熱咯，就係出面脆，但係其實幾好食嘅，呢個幾好食。而家係 day 3，今日真係正啲做嘅，因為而家係6點幾啦，咁我哋5點幾起咗身，咁就食完早餐就去做嘢啦。而家早餐就係一杯熱茶，真係食唔落，我話佢啦，完咗再見啦。凌晨12點半 ，Suki 好認真好做緊嘢，然後我就瞓喺張床度望住佢做嘢。佢明明15分鐘前同我講話佢會早瞓，而我要 me time， 但我而家已經準備入睡啦。加油啊 Suki！ 加油！我哋最後一日嘅工作日，脫離群組食七仔。50真排版啊！屌你老母！做啦，屌你咪玩啦！做啊 ！Justin 佢放寬咗，好嘢，食嘢食啊食啊！最後一日，一路托住個電腦，一路做人翻緊房，終於都完啦，好嘢啊！但我而家 upload 緊啦，仲托緊佢啊！我哋而家坐喺路邊食緊地道嘅泰國，呢個係米芝蓮嚟嘅，呢個係米芝蓮嚟嘅，叫做 LV Suki，LV Suki，唔知有冇讀錯？米芝蓮唔知有冇食？好認真啊！一個做緊片，一個覆緊工作上嘅嘢。唉，對上一次 Terry 係剪緊 Daniel 嘅濟州片，而今次佢終於都係做緊佢私人嘢。想講泰國嘅夜生活真係好精彩，而我翻到去香港係唔會有夜繽紛。等我拍俾大家睇佢幾多人，係勁熱鬧咯，勁多人食咯，見唔見到？雖然我個鏡頭有啲搖擺。重重海鮮店，好好食同埋好抵，推薦大家過嚟。葱落嘅一兜麵。你而家行緊朱拉隆功附近嘅尾嗰條街，諗住今晚都唔瞓覺。係，有壁畫。之後見到啊，等下先。好，我哋行呢邊仲有好多景點，我哋行呢邊。泰國多大路係一個藝術文化區嚟。見到啲樹木啦，啲人有休憩㗎 ，BB 一齊喺度成長。泰國就係咁超。你點樣形容你而家介紹緊呢個？佢點解要帶我哋嚟呢個區域嘅？因為你覺得點解比起其他嘅景點，你唔介紹要我哋嚟呢個
隻手指揸 cam 咁樣夾住咯，夾實住頭望出車。今日係最後一日啦，之後就3點就會上機，有我個早餐，睇下出面，天都未光，天都未光，我想食早餐。哇！屌，8點幾嚟做晨運啊！睇下我哋8點幾嚟做晨運啊，黐孖筋啊真係想問一個問題，因為我哋晏晝要搭飛機，慳咗成個鐘，來回2個鐘，點玩啊？而家真係 City Walk 啦，曬到咧，但係條河好臭。最後生還係得翻我哋3個。冇錯，之前佢諗住去完日本就算㗎啦。呢個係我哋曼谷工作嘅旅程最後一站，亦都係最後一次。下次見就係我哋自己嘅 grad trip 啦。我哋下個 trip 見，拜。keep 㗎。係啊，我 keep 嘅。Suki 啊，Suki 唔係啊，Suki 佢係上緊位嘅，上星期嗰啲叫做。係。上星期。拜。佢就嚟有婦產期啦。Suki 講句説話，好，拜。唔好唔認。喂，佢貴你喎。為咗佢啊！貴你啊！米芝蓮。Suki 你冇瞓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個湯可能有少少辣，我驚你會咳。係咪辣啲定佢辣啲？梗係琴日啦，呢個係正常嘅。準備登機，今次旅程正式完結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你睇，拜。關機，直到機艙門打開。喺飛機停定之後，請你小心打開上方嘅行李櫃。你幫佢攞個篋篋啦。我要加多1件衫。嗱，嘉誠，我幫你帶電腦。你話食咩？帶火牛。係咪我話食咩？你請先。不要太過分，你俾全數，唔收翻錢。OK。請我啊！ OK。英文呢個 Suki 有冇？呢個。